係我以前打波啦咁樣，都有教練係淨係會問點解你打得唔好啊咁樣，我都唔知道點樣打，我都唔知道自己做佢啲乜嘢係咪先？嗰陣時候又唔會有片睇，亦都唔會話即係真係有教練會捉住你，然後攞個戰術彈出嚟，然後話你應該要咁樣做如果你見到呢樣嘢你就要做呢樣嘢。Hello， 大家好，歡迎翻到嚟近話 Basketball。今日好開心可以請到 Vincent 可以過嚟同我哋一齊做一個訪談啦。How you doing？ 幾好，唔錯。幾好唔錯，已經轉翻呢個香港通咯。係。遲啲就要係。首先好開心就知道你下年就會去呢個日本嘅下個月先，唔係下年 ，sorry， 係啦，咁下個月咧就去呢個日本嘅 B League 代表呢個橫濱卓越係咪？冇錯，係啦，做一個助教嘅角色，你有咩感受啊？咁首先即係好榮幸啦，即係我知道以前冇好多個即係 non Japanese 係啦，喺個B 聯盟嗰度做嘢，咁新認識橫濱卓越嘅 GM 石田先生咁樣，佢有一次就同我講話會唔會有興趣即係online meeting 同我哋個 translator 同埋個 head coach 去傾一次偈咁樣，大家交流下咁樣，咁即係嗰個online meeting 就即係進行得好好啦，咁大家認識到大家，咁大家覺得即係大家嘅direction 都可以拉 up 到咁樣，所以就佢哋就 offer 咗我呢一個即係助教嘅職位咁樣，咁我就即係都諗咗一陣，係咪因為即係啱啱我喺外國翻嚟香港，咁我原本我係想即係 settle 喺香港，或者睇下香港有啲乜嘢可以發展咁樣樣。咁知道香港籃球其實有好多即係方向，有好多空間可以發展嘅，但係就即係呢一個亦都係一個好難得嘅機會，所以我就應承咗橫濱卓越嗰邊。非常好啊！我都知道你喺外國有好多經驗啦，咁一開頭由 NCAA 幫手啦，跟住有 WNBA， 然之後有 CBA 啦，跟住翻嚟都有係接觸本土即係香港 U 嘅助教，嚟緊又去日本咁樣。我都想用你嘅視角去表達一下，即係你覺得香港同外國嘅最大嘅一個 skill gap 喺邊度呢？即係會唔會話係射波或者係身體碰撞上最大嘅 skill gap 喺邊度咧？我覺得你頭先講嗰啲全部都係即係香港球員年輕嘅球員都必須要有嘅一啲嘅技巧嚟嘅。你頭先都有提到話我有幫手Con U 嗰邊啦，或者即係我哋而家東超嘅青訓，我都望到有好多即係就算你話大專嘅水平又好，或者青少年水平又好，見到嘅問題其實都係大同小異嘅。其中一個我覺得最即係 stand out 進攻方面咧，就係drive and kick 嗰個技巧，即係我哋可以好見到好多球員都有能力可以 drive 到入去嘅，但係就你一入到去之後，你有3-4個防守者即係對面嘅防守收縮，係咪？你入到去到禁區度，然後3-4個防守逼埋落你度，但係你就有陣時候就好夾硬，即係將個波射咗出去，然後就令到你嘅命中率降低。你亦都望唔到你嘅隊友喺可能係 weak side 或者即係出邊有空咗嘅隊友，亦都傳唔到出去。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即係香港嘅球員係需要做得更加好，或者即係教練方面就係諗下點樣可以幫到球員，就喺 drive and kick 呢方面可以提升翻少少咁樣。防守方面嘅話，我就會覺得就係即係個人防守能力啦。即係我諗大家都講咗好多年，就係話即係香港嘅青少年嘅比賽好多時候都係圍繞住聯防。係咪？咁當球員太習慣、太依賴聯防係咪？2-3又好，或者2-1-2又好，3-2又好，即係呢一類嘅聯防係困死咗球員喺某一個位置，係咪？咁你令到即係球員喺個人防守嘅技術啦，同埋即係我哋 man-to-man coverage 咗好多咁，即係例如drop、hedge、switch。係咪有好多，或者甚至有更加高深啲嘅coverage， 香港球員都係可以學到嘅。但係你要即係將個人嘅防守能力同埋我頭先所講嘅 coverage 嘅嗰啲 concept 係咪要喺青少年嘅呢個階段嗰度學得好啲？係咪到佢哋去到即係大專又好，去到甲1、甲2又好，係咪咁你先至可以再將嗰啲coverages 去
去提升咁樣樣。明白。啱啱你都有講到話防守上咧，香港都係做好多聯防嘅東西啦。其實以我所知咧，日本啊或者係歐洲好多國家都已經係喺15、16歲以下係禁止用聯防同埋 press 嘅防守嘅。你自己覺得香港有冇辦法可以 run 到呢樣嘢？我覺得係有嘅，絕對有嘅。即係我諗但係教練之間要即係互相要配合啦。即係我哋要知道，即係青少年嘅比賽係咪你唔係為咗要去贏個比賽係咪？你聯防點解教練要教聯防？因為速食，因為易教係咪？因為你所有嘅香港所有教嘅聯防都係大同小異係咪？咁到你變相即係尤其是香港嘅球員，而家一個人可能係打3、4隊波，然後3、4隊波佢都可能係教緊嗰一類嘅聯防係咪？咁咪好容易去即係 adopt 咯係咪？咁但係如果即係香港嘅教練都可以互相配合到，係咪？即係OK，我哋一定係守 man to man 嘅，係咪？或者甚至而家有好多即係比較私人嘅比賽係咪？唔係未必係男總嘅比賽，未必係康文杯嘅比賽，或者未必係學界，咁都有自己嘅規則嘅。即係例如我哋東超嗰個青訓係咪？我哋都規定咗係唔可以守聯防，或者我哋如果發現到，只可以睇到你守聯防，我哋都會即係可能提示一下，即係會唔會可以？即係守翻 man to man 咧，即係你個協防可能真係太過分啦，係咪？有陣時候唔係我協防啫嘛，但係唔係其實如果你個協防係即係收縮得太多嘅話，其實已經變咗一個聯防。係啦，所以就即係我哋都會即係建議教練或者建議球員係咪都挑戰一下自己，守多啲 man to man。咁你去到之後。大個咗之後，你對 man to man 嘅 concept 同埋你個人技術能力都會有所提升。其實除咗球員之外啦，即係我自己覺得咧，教練同埋個 parties 好多唔同 parties 咧個聯盟都好緊要嘅。係啦，咁我哋今日就唔講聯防住，咁我想用你嘅視角再講多下，以你見過 WNBA 大學美國大學嘅球員係嘛CBA 呢一種嘅你嘅經歷上面，你覺得最殘酷嘅真相係乜嘢？最殘酷嘅真相就係我會覺得啦，就係籃球就一定唔係亞洲人嘅運動嚟嘅，係啦，呢個就係非常之殘酷嘅，係啦，即係你見到香港有外援係咪？有外援嘅制度，甚至即係你見到啲外援佢未必有好非常之好嘅 resume， 但係佢嚟到香港都已經係可以即係屈係啦，已經可以屈機嘅，係咪？咁但係即係你見到就係。香港嘅球員或者亞洲嘅球員啦，即係打籃球就要更加聰明咯。所以就係點解我之前講話 drive and kick 嘅能力係咪？或者你入到去禁區係咪？識唔識得我哋叫做 play off 2 feet 係咪？pump fake spin move 係咪 pivot 呢啲全部都係矮小嘅後衛係可以要識得學識點樣去用呢啲技能。係咪 Jalen Brunson 就係一個好好例子係咪？佢唔高係咪？佢亦都佢嘅身體質素亦都唔係話 NBA 最好嘅。但係佢都有能力可以即係喺禁區裏邊得分啦，或者透過佢嘅切入嘅能力，為外圍嘅隊友係製造到投籃嘅機會咁樣樣。咁所以就呢一啲係我覺得香港啦或者亞洲嘅球員都應該要即係好好學習嘅地方。啱啱你講到 Jalen Brunson 咧，其實喺個腦入邊咧。我諗到而家 NBA 最 top tier 嘅後衛咧，其實除咗射波一定要識啦，但係 other than 射波之外咧，其實最緊要就係佢哋有冇變節奏嘅能力咯。係啦，就係如果你有冇能力去自己主動去創造嗰個空間去俾隊友，或者係自己創造個威脅出嚟。我覺得呢個係球員可以再思考嘅地方，而唔係淨係一味鬥快。Russell Westbrook 可能佢 prime year 嘅時候，的確係最快又大隻，但係一體能一下滑嘅時候，佢呢啲當佢射波啊或者佢嘅 change of pace 呢啲冇 master 佢嘅時候，就更加容易去 drop off 咁樣咯。我自己都去過美國啦，咁其實外國嘅 fans culture 同香港都好唔同嘅喎。係啊，咁你又點樣睇咧？即係你會唔會話覺得其實外國就一定係熱血啲啊，即係開心啲啊，或者係投入啲啊，但係香港就好似不溫不火咁樣啊？你覺得係有冇咩原因，或者係其實我哋本身就唔係咁樣嘅咧？我覺得本身香港人係比較怕醜，我都會係即係認同嘅，係啦，即係就算即係我哋而家我有多咗機會去接觸
球員係咪？佢哋球員本身都係好怕醜，即係可能你叫佢出聲，佢都好驚你出聲，係咪防守咁樣？咁所以就即係我覺得本身香港人就係或者亞洲人啦，都係比較即係怕醜或者比較唔敢出啦，唔敢出聲咁樣樣。但係即係運動係一個本身就係一個好應該係一個好熱血嘅事情嚟㗎嘛，係咪先？咁就即係你喺外國你都可能見到，即係如果你有去過啲美式足球比賽或者籃球比賽係咪？即係啲人係嗌得好犀利係咪？或者另一個好嘅例子就係喺日本啦咁樣樣。咁我上年有機會喺其中一個 window 嗰度去咗神戶嗰度睇比賽。咁就係日本對台灣。首先啦，啲人就好有秩序啦，即係佢哋點樣入場啊，或者即係比賽之前已經坐定坐好晒咁樣樣，着好晒紅色衫咁樣樣，成個都係。成個場館都係好個氣氛好好啦咁樣樣。另一樣嘢就係完咗比賽之後，即係嗰場比賽已經係即係未完之前已經知道係即係日本係贏緊㗎啦。係啦。咁但係咧就好奇怪就係我以為啦會有好多觀眾會選擇就係啦，因為唔想逼。但係又好搞笑喎！日本嘅球迷係會好多，我諗90%嘅。fans 都係會落低坐定，等到成個比賽完咗啦，教練球員出嚟即係多謝鞠躬啦咁樣樣，佢哋都會繼續留喺度等埋教練啊、球員啊支持咁樣樣。多謝大家，多謝大家支持啊！希望大家繼續 support 日本籃球啊，支持你啊咁樣樣。咁你見到嗰個文化就係，我覺得係慢慢咁樣樣形成啦，即係佢哋真係好投入，好 into。日本籃球嘅呢個文化咁樣樣，佢哋會好 support。咁我覺得即係當然啦，即係文化呢樣嘢唔係話一朝一夕可以即係改變到，唔係話你有個即係就算你而家即係掉個波喺度咁樣，都未必係可以話場坐滿晒修頓咁樣樣，係咪？都有好多即係限制。但係我覺得即係首先第一樣嘢，我香港籃球係絕對係有市場嘅，係啦，我都見到好多好有 potential 嘅球員係越嚟越多嘅，我自己覺得。咁就但係希望就大家就即係俾錢入場去睇比賽啦，無論係即係唔係淨係頭嗰4隊係嘛，甚至你可以睇下即係有好多球員都係由即係可能唔係非常之好嘅球隊嗰度打起，然後去到即係我哋所謂嘅頭4、頭5嘅球隊。冇錯。係咪？你睇住嗰啲球員成長咧，其實都係一件作為 fans 啦，即係一件好開心嘅事嚟嘅。所以就即係大家多啲投入即係香港籃球入場俾錢，咁我覺得呢個已經係對即係香港籃球一個好大嘅支持嘅。冇錯，我諗大家都會對即係香港嘅可能甲1嘅聯賽就覺得業餘波就唔係好想 support 咁樣樣，但係其實唔係所有嘅勁嘅球員都係由細到大都出名嘅，有啲可能係默默耕耘咗好多年。即係一路可能由越早甲2慢慢上到去甲1，呢啲球員我覺得都係值得被看到咯。係冇錯。亦都想你分享下一啲 team culture 嘅東西喎。你覺得 team culture 呢樣嘢係點樣 build up 嘅咧？我覺得係由作為一個助教啦，即係我自己都有好榮幸地跟過好多唔同水平嘅教練。呢個一定係由個head coach 去帶起先。係咪先？你想？呢一隊波係即係爭冠啦，上呢隊波係我哋可能有好多唔同嘅主題，即係例如play together， 或者係 play fast，或者呢隊波係可能講 unselfishness 咁樣樣，即係好多唔同嘅 culture 你係可以作為一個教練可以 build up 到出嚟，係咪？咁然後你嘅球員知道咗呢隊球隊應該係點樣樣，向邊一個方向發展嘅時候，就會更加有一個方向去向住嗰個方向去出發。係嘛？我覺得呢個係教練，即係作為一個 head coach，係你應該要知道自己係要將呢隊球隊係 build up 到去，即係向一個乜嘢嘅方向嗰度發展，呢個係好重要。但係呢樣嘢亦都係教練要聽住啦，呢個要時間去即係 build up 咯。我都知道好難嘅，因為香港有好多限制啦，即係可能教練唔係話個個都可以 full time 唔係。係啦 full time， 我哋所謂嘅 full time 係你話我一個球隊，然後我5日都可以教嗰隊波係咪？冇，其實真係好少機會，同埋甲1可能都係
即係可能得3日，係啦，即係或者有啲即係最 top 嗰幾隊可能一個禮拜可能有4至6日咁樣樣，可能係有嘅。但係就即係唔係個個球隊可以做到，但係亦都唔係話非甲一嘅教練係咪？即係就算你話我教學校咁樣樣，你有好多時間去對住你啲球員係咪？你要 send 一個 message 去俾啲球員去 input 落呢一個球隊度，我覺得呢個即係教練亦都要有呢個責任去做呢樣嘢咯。如果唔係嘅話，就好似即係球員都未必有方向，究竟我係即係我要點樣配合你咧？係咪先？或者我以前打波啦咁樣都有教練係淨係會問點解你打得唔好啊咁樣，我都唔知道點樣打，我都唔知道自己做佢啲乜嘢係咪先？嗰陣時候又唔會有片睇，亦都唔會話即係真係有教練會捉住你，然後攞個戰術彈出嚟，然後話你應該要咁樣做如果你見到呢樣嘢你就要做呢樣嘢。以前個 support 係真係對比而家咧係真係係缺乏啲嘅，係咪？但係依家係咪我哋多咗資源，或者即係而家喺網上面亦都揾到好多唔同嘅資訊。咁我覺得呢啲嘢係可以慢慢去改變。亦都我係見到一個趨勢，就係好多教練就係向外國嘅教練、外國嘅文化學習緊。所以我覺得即係呢一個趨勢係喺香港咧係非常之好嘅，但係就即係可以再多啲咯。我自己覺得係。即係其實教練就係文化塑造嘅嗰個 leader 啦，冇錯，我會咁樣覺得。你有冇話覺得邊個教練嘅 team culture 或者佢嘅一個 philosophy 你係覺得好深刻嘅咧？我會話我第一年喺Seattle Storm 嘅時候，即係我哋嗰陣時候就係為咗去奪冠啦，因為我哋嗰陣時候即係有好多名人堂嘅球員，即係 Super 係佢嘅最後一年咁樣樣，咁就即係大家都好想去奪冠，咁所以就我哋成季都係非常之好俾心機好落力好多嘢都即係好仔細咁樣樣，所以就即係第一年，尤其是我第一年，我乜嘢都唔識，然後有機會咁樣樣去跟一隊即係咁 aggressive 嘅球隊咁樣樣，我哋 head coach Will Quinn 嗰陣時候佢都係，如果我冇記錯，應該係第一年正式接任，即係佢head coach 嗰個位，係啦。咁佢就即係亦都做得好好，就係點樣去 lead 住咁多個能力咁好嘅球員咁樣樣。咁我亦都喺佢身上嗰度學到好多嘢，同埋佢嘅 assistant 同埋好多都係非常之有經驗，有 G League NBA 嘅經驗，亦都有啲國家隊嘅經驗咁樣樣。所以就即係喺佢哋身上啦。由我嗰陣時候第一年喺職業球隊嗰度做，咁就學到好多點樣專業地管理成支球隊同埋工作人員咁樣樣。好啊，我亦都聽得出呢幾年嘅經驗都對你嚟講好多嘅成長啦。到底職業教練係點樣閲讀場上細節嘅呢？下一集由 Vincent 帶大家一齊逐一拆解。留言講低你對香港籃球嘅睇法，我哋下次見，拜。